哦，最後一部啦 ，K53啊，掃管笏。呢部我最冇咁有興趣咯，係今次5部入邊咧，因為佢比較即係現代啲。雖然隻紫色好靚啊，我覺得個盒，但係我比較中意啲舊嗰啲塗裝同埋舊嗰啲款，咁所以咧就係啦，放咗佢喺最後先開呢一個。佢冇出呢一部輕鐵嘅，應該唔知點解。今次我已經唔記得咗上次嗰啲款係咪以前已經出咗定係點？呢排好多嘢都冇買啊，真係唔係好知，亦都好耐冇同大家開箱。係啦，你呢個車牌又係有3倍數咯，今次。不過802就唔係掃管笏先。呢個好似冇咁名，冇頭先嗰次港鐵嗰個咁名，即係寫住港鐵2個字喎。頭先嗰部，嗰次之前同大家開嗰個，現代嘅感覺。個頂啦，底都見到嗰啲綠色嘅塑膠啊，個帽啊。